歷話俾我知，我哋真係唔可以隨便同人做任何決定㗎，因為成功咗，你唔一定有功勞，可能你得翻嚟嗰句就係話，我都話咗㗎啦。但係當你失敗嘅時候，錯嘅一定就係老公再唔好，佢都會俾錢你，唔使你玩。你邊度唔舒服，佢會帶你去睇醫生。呢一啲其他人冇得俾嘅，就算係你嘅親兄弟姊妹，佢都比唔上。男人只要顧家，只要肯擔當，就係一個好男人。啲其他細嘅缺點咪由得佢咯。只要佢唔背叛，人品好，其他嘅事都係小事嚟啫。人無完人，自己都有缺點，點解要求其他人特別完美咧？你要明白，拍拖嘅時候，你同一個人嘅優點談戀愛，而結婚啦就同一個人嘅缺點過日子嘅啫。説話只要經歷過失敗嘅人先會明白㗎，冇經歷過係唔會明嘅。呢個世界根本冇人會關心你付出幾多努力，撐得攰唔攰，跌得痛唔痛。佢哋只會睇到最後，你企得高唔高。高嘅話，佢哋會羨慕你；如果低嘅話，就會輕視你㗎啦。